我分享下有咩感想先。行松山就好似行松山咁。比松山更遠。嚇！唔知行幾耐啊？聽聞話行2個鐘啊！嗰啲平時部分就都行好多公里嘅嗰啲。好短嘅啫。澳門嘅地鐵啊？唔係啊，社區而家佢哋咪行8公里咯。10啊咁，呢度肯呢度8公里咯，好似話去社區中心行馬山嘅。我好挑戰過你哋啊！我唔參加。點解你哋學生團細友嗌你哋追喎？你哋嗰陣時有冇阿輝輝佢哋去過定邊個去㗎？佢哋應該會跟埋。係嘛？多啲啦。咦，咁你而家